Hello，大家好，你哋好啊，我係阿 Pat，今日又同大家開箱，記住一定要睇到最後先知道成箱嘢有啲咩㗎。咁我哋而家開箱咯喎，噔噔噔噔，哇，一大袋啊，好開心。今日呢一箱咧，主要係營養早餐嚟嘅，咁咧有唔同嘅營養喺入邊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新嘅環保袋，係 Nutraway 送俾我哋嘅。咁就係會有一個營養早餐喺入邊啦。咁一齊分享下入邊有啲咩喎？首先咧有我最中意嘅營養代餐 Body Key 草莓味，然後咧有植物蛋白素、膳食纖維、益生菌、綜合營養 Double X 同埋魚油 Omega 3添。呢個咧將會係我嚟緊呢一個禮拜嘅營養早餐，大家都一齊跟住我一齊食營養早餐啦！如果鍾意我呢條片咧，記得 Like、Follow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